Hello，大家觀眾朋友好，好耐冇見啦。今日咧就想教大家咧點樣去用一啲嘅 IDE 軟件啦，透過 AI 咧就幫自己做一啲嘅 app 啦，或者係做一啲嘅工具咧，俾自己嘅電話或者係電腦咧去使用嘅。咁今日咧我會用Google 嘅 Anti-Gravity 咧做一次嘅示範啦。咁其實而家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 IDE 工具，大家都可以試下用嘅，就唔一定要用 Google 嘅。咁譬如話咧用 Cursor 啦，或者 ChatGPT 嘅 Codex 啦，咁都可以做到同樣嘅效果嘅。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用 Mac 咧嚟做一個示範啦。咁當然用 Windows 咧都係同樣道理嚟嘅啫。首先第一樣嘢啦，我哋就要開翻我哋嘅 Anti-Gravity 啦。如果未有下載嘅朋友咧，咁就去翻我上一條片睇翻啦，有個教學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要為翻呢個 project 咧開翻個資料夾啦，係開翻個 folder。第一次用咧，佢會叫你咧俾個授權佢嘅，問你係咪信任俾佢咧，係搞喺個 folder 入面去搞嘢嘅嚇咁樣。咁好啦，開咗之後咧，我哋可以直接喺個對話框入面咧，係去同佢講嘢啦。今次我就想用一個叫 Flatter 嘅結構咧，就寫一隻手機 app 咧，就俾屋企人用嘅。係一個可以寫日記啦，可以記帳嘅一個手機 app。咩叫 Flatter 咧？我都好快咁樣講一講咩叫 Flatter 啦。Flatter 就係一個語言嚟嘅，就好似我哋平時寫網站用 HTML 或者寫遊戲嘅 C++，佢哋都係一個語言嚟嘅。Flatter 都係一個語言。佢嘅好處咧就係，如果假設我今日寫完呢個 app 啦，我想係跨平台喺唔同嘅地方上面可以用嘅。譬如話我唔淨止喺手機 Android 入面用啦，我可以喺 iOS 手機上面用啦，我可以喺網站，我可以咧喺MacBook 或者 Windows 一個環境上面用咧。我唔需要重新寫過，我只需要咧係用 Flatter 咧去將佢轉一轉即係換湯唔換藥咁樣轉一轉，好快地咧我就可以咧涵蓋晒咁多個嘅即係平台啦咁樣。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直接咧就同Gravity 講咧我哋應該咧個 app 要點樣做你唔需要寫到好詳細嘅，但係你必須要寫到個重點啦，等個 AI 知道咧你係想嗰個 app 點樣做嘅。你可以咧將個 UI即係個界面咧，用一啲簡單嘅方法咧，就畫一畫個圖俾佢睇啦。然之後話俾佢聽大概嘅功能你想要啲咩。可以好似我咁樣，我想要咧有一個日曆喺嗰個界面入面，然之後咧就點擊嗰啲日子咧，就可以咧寫日記同埋記帳啦。好啦，當你寫完個提示詞之後啦，我會建議你咧就揾 AI 咧幫手改一改個提示詞啊，令到佢咧係更加詳盡同埋更加詳細啊。等 Gravity 去幫你去寫 app 嘅時候咧，佢會知道咧更了解你想點樣做。我會咧係揀Gemini 啦，因為唔使用 VPN 啊嘛，係咪？你簡單地話俾佢聽請你幫我優化咧以下嘅內容啦咁樣，佢咧就會幫你咧係整理一下，同埋咧更專業咧係寫一啲嘅提示詞俾你。你就將呢個提示詞咧 copy and paste 咧就擺翻落去咧 Anti-Gravity 嗰度咧，佢咧就會幫你寫個 app 嘅啦。我哋等一等佢啦。佢輸出完之後啦，當然你要自己睇一睇個提示詞有冇出入啦。如果冇出入咧，你咧就可以咧將佢 copy 佢啦，成抽掉落去 Anti-Gravity 嗰度。當然如果有個更改嘅，你就同佢再來來回回再傾啦咁樣。我就特登啦就做咗一張 UI 嘅概念圖咧，就俾 AI 咧去睇嘅。同埋我亦都特登咧係將咧個導航列即係我哋平時用嘅function bar 咧就擺喺右手邊。睇下佢咧就喺生成出嚟嘅時候咧，會唔會按照我要求咧係咁樣去做嘅？
好啦，咁啊，當你 send 咗出去咧，咁 AI 就會自動咧係幫你咧係去開發你想要嘅嘢噶啦。咁途中咧佢會係咁問你啦，你收唔收權我去做呢一樣嘢啊，做嗰一樣嘢啊。咁視乎翻各位啦。咁如果你係想去幫你開發，而你又乜嘢都唔識嘅話咧，我建議你咧就全權咧就俾佢做咁樣。咁好啦，當佢一做完冇幾耐咧，佢咧其實咧都係會喺個後台嗰度咧係開條 link 俾你嘅，即係用呢個 Google Chrome 咧係會 show 俾你睇我而家咧做咗出嚟嘅畫面係點樣嘅。咁你就可以逐個 click 入去啦，睇一睇咧有冇一啲地方你係唔滿意啊，或者你想修改嘅地方，你直接好似咧同一個員工傾偈咁樣就得㗎啦。呢度要改，嗰度要修正，你逐個同佢講。咁好似啦，好似而家呢個畫面咁樣啦，我哋就試下逐個掣撳，睇下得唔得咯喎。咁好似咧呢一個咧可以支出咁樣啦，咦佢好似好低喎個畫面係嘛？咁撳完之後佢咧就即刻彈咗出去啦。咁我連地點都未打咧，佢已經彈咗出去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筆嚟嘅。咁我哋亦都需要咧話俾佢聽啦呢一個筆咧係需要去修正啦咁樣。咁你亦都見到咧，我哋右邊咧都有個導航列嘅，咁係我哋特登同佢講話咧，要喺右邊嘅嗰度咧係去做嘅。咁而家佢都 fulfill 到嘅咁好啦，你咧就可以將你所有見到嘅問題咧，就全部咧寫晒落去。咁到佢咧一陣間咧佢會一個一個咧幫你 fix 嘅。咁好似呢個咁樣啦我哋咧就寫日記咁樣，你會發現咧有啲圖係假嘅，即係上傳圖片咧係唔係真係嚟嘅，係 default 咗嘅一啲嘅圖片嚟嘅啫。咁所以咧你要將呢啲問題咧一個一個咧係話俾佢哋聽嘅。好啦，咁我哋都試下咧其他嘅掣，睇下佢撳唔撳到啦，即係其他嘅分頁啦。咁你而家見到咧喺日記呢個頁面咧，佢係可以睇到晒我哋每一日嘅日記啦，係咁呢個對賬嘅即係記賬嘅分頁佢都有啦，咁呢啲設定佢都有幫我哋去做一個開發嘅。咁嚟緊咧，我哋咧就教你咧點樣咧係手機版嘅界面點樣喺嗰個 Google Chrome 度撳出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咧你撳一撳 keyboard 上面嘅 F12咧，咁佢咧就會變咗咧係手機界面嚟嘅。你可以撳翻去啦，呢個 console 啦，呢一個位置嗰度咧，佢咧就可以咧變咗手機嘅。咁你亦都可以咧喺我哋一陣間嘅左上角咧可以見到可以揀手機唔同嘅型號啦，去模擬翻咧唔同手機嘅一啲嘅尺寸嘅。咁而家你見到啦，我哋用咗手機尺寸之後咧，其實個界面咧都唔係好靚仔嘅。咁我哋咧可以 cap 張圖啦，然之後就直接話俾 AI 聽，就話俾佢聽咧，我哋咧需要改造咧一個手機可以友好少少嘅一個界面啦。咁等佢咧係去幫我哋做修改嘅。咁好快咧就唔使20秒佢已經幫我搞掂咗噶啦，而且個界面咧都做得幾靚啦。但係如果我堅持要求咧，要將嗰個導航頁擺翻喺右手邊咧，你估佢咧又做唔做到咧？咁話口未完咧，又唔使10秒鐘咧，佢就已經幫我咧係改咗喺真係右手邊喎。雖然咧嗰個 size 咧就細咗咁但係咧都唔係太過影響嘅。咁我哋又左撳右撳，睇下有冇一啲地方我哋唔滿意啦譬如話我哋想寫下日記寫記帳，咁佢彈出嚟嗰個表單咧係點樣咧我哋而家睇一睇。咁好似呢個乜記帳咁樣啦，佢就喺個熒幕嘅右下方喎，即係下面咧，我又唔係咁中意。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話俾佢聽啦，喂，我咧就想咧好似一張表格咁樣喺個熒幕嗰度彈出嚟，咁俾我去填嘅。咁基本上咧，佢就好似你一個員工咁樣，你只需要咧話俾佢聽你想做啲乜，然之後你嘅要求係啲乜嘢，佢做咗出嚟啲嘢啦，錯咗你話翻俾佢聽咧，基本上咧佢都會幫你修正到嘅。
咁好似頭先咁樣啦，我哋要求佢咧就要將嗰個嘅表單啦擺翻喺正中間啦，咁佢咧都會咧係好快咁樣幫你咧係搞掂咗嘅，基本上呢啲通常咁簡單嘅任務咧，佢一次咧就已經可以幫你解決㗎啦。咁好似我哋啱啱開頭咁樣講啦，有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佢上傳嗰個嘅圖片係假嘅，咁我哋咧都會要求佢咧幫我哋去用翻真嘅圖片咧可以上傳到啦，等我哋咧係有時做一啲嘅日記啊，或者係做一啲嘅記帳嘅時候咧，有一啲嘅圖片我哋都可以咧喺個 app 嗰度儲存低，咁啊唔使咧成日都撳上簿啦。好啦，咁而家咧佢就幫我改咗啦，咁佢真係彈咗 window 出嚟咧，俾我上傳我嘅圖片喎，咁同時間咧我睇下 save 咗佢之後，即係我交叉咗佢，咁再係咪真係可以撳翻出嚟咧？係真係得㗎喎，真係有㗎喎，咁呢個功能咧已經 fix 咗啦。但咧Anti-Gravity 咧就唔係淨止咧係可以寫 app 嘅，咁佢仲可以咧去申請圖片嘅喎。咁舉個例子啦，咁我就想同佢講話，我比較中意咧一啲嘅像素風啊，我希望咧我呢個 app 咧係可以用像素風咧係做一個嘅主題嘅，咁睇下佢生成出嚟嘅圖片係咪真係可以應用到落去咧我哋嗰個app 入面啦咁樣。咁我話咁快，佢就幫我改咗入面咧一啲嘅風格上面嘅嘢啦。咁其實咧佢都有少少錯誤嘅。但係基本上個配色各方面嘅嘢咧都係幾好嘅。嗱，你見到咧嗰個 size 咧都變咗咧，唔係手機版嘅一個嘅畫面啦。咁但係呢啲係小問題嚟嘅啫。之後你再話翻俾佢聽叫佢變翻到手機版咧，呢啲咧就唔會係一個難度嚟嘅。咁如果你覺得佢生成嘅畫面唔係咁靚啦，或者嗰個嘅風格你唔中意咧，其實你可以咧撳翻咧返回掣啦，咁佢咧就會幫你還原翻之前嗰個 record 嘅，咁所以唔需要驚。咁如果譬如話舉個例子，我而家唔中意佢呢一個風格啦，咁我 cap 翻張圖話俾佢聽，舉個例子，我中意 Star Wars 嘅星際嘅感覺嘅，咁叫佢咧連埋啲 button 啊啲按鈕咧重新再幫我咧生成過咧，咁都冇問題嘅。咁好似我咁樣啦，我本身唔係 IT 人嚟嘅，亦都唔識寫曲啦，亦都唔識 programming 啦咁但係咧而家 AI 嘅方便咧，就係你只需要話俾佢聽你想點，你就 as 一個 manager 一個 project manager 咧，係去監督成件事咧，佢做得啱唔啱？你覺得邊度咧有問題？咁你同佢講，佢就會幫你去改啦咁樣。咁所以而家寫 app 咧就冇以前咧係咁困難㗎啦，只要你有想法咧，基本上AI 咧就可以幫你實現嘅。咁好啦，當你呢一個 app 咧已經完成咗啦，咁你點樣將你呢一個 app 咧係俾你屋企人用，或者係喺手機嗰度用咧？咁就視乎翻你咧係想將呢隻 app 咧擺喺個Google Play 或者App Store 上面用啦，定係還是唔係淨係 for 我自己用嘅啫？咁如果你係 for 自己用嘅話咧，基本上咧你就冇任何嘅成本嘅，你只需要用一條Type C 線咧插落你部電話度，開翻咧嗰個嘅開發者模式 USB 隨錯，咁基本上咧你就已經咧係可以咧將你個 app 裝落去咧你部電腦度嘅。咁而家咧就先教一教你咧點樣去裝呢一樣嘢啦。咁而家咧就先用 Android 嚟做一個例子啦。咁其實咧 Apple 咧即係 iOS 都係同樣道理嚟嘅啫。咁第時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都開一集咧係講呢一個嘅 iOS 啦咁樣。咁首先咧，如果 Android 嘅話咧，大家咧就去下載一個叫做 Android Studio。咁佢咧就係可以咧做一個模擬器咧，係俾大家用嘅。咁我會咧比較建議咧，大家如果手頭上咧有 Android 手機咧，就直接用 Android 手機咧，係會比較方便啲嘅。如果冇嘅話都唔緊要嘅。其實呢個 Android Studio 咧係可以下載一個模擬器咧俾大家用嘅。咁你就睇翻佢有啲咩要求啦，咁一步一步咁撳嘅。咁你可以咧開翻咧我哋要用嘅 project 啦，咁你可以撳翻去咧我哋Anti-Gravity 嗰個file 直接撳入去俾佢
咁佢咧就會可以大家同步咧係一齊去做呢個 project 嘅。咁你會見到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叫做Device Manager 啦，咁就會顯示咧你而家咧呢個 moment 喺呢一個 Android Studio 入面咧係用咗邊一啲嘅模擬器或者一啲嘅實體同你電腦連咗嘅一啲嘅手機嘅。咁好似我而家咁樣啦，我有一部咧 Android 嘅 Samsung 電話啦，咁已經連咗喺我度噶啦。咁我只需要咧撳一撳佢咧，咁佢就會咧直接同我部手機係同步，你會見到部手機嘅畫面嘅。好啦，咁當你裝完之後啦，咁你部手機可以同你同步之後咧，我哋要喺咧電腦上面裝翻個 Flatter 嘅一啲嘅插件啦，咁等咧你嗰個 app 咧係可以咧擺落去你部手機嘅。咁你唔需要識得點樣做，你只需要同 Antigravity 講咧話我需要你幫我安裝呢個 Flatter 嘅插件，佢就會幫你去做噶啦。咁總之咧就佢要裝好多嘢嘅，咁你就靜靜地可能等佢15分鐘、20分鐘咧，佢就會幫你裝完噶啦。咁當你裝完之後咧，佢就會直接咧喺部手機嗰度咧係幫你開咗個 app，咁個 app 咧就會直接裝咗咧落去你部手機嗰度。咁你就可以掹咗條 Type-C 線出嚟咧，你就可以咧係出街用又得或者你平時咧去用都得嘅。咁當你需要修改嘅時候咧，你就插翻咧個 Type-C 線喺同部電腦嘅 connect 就可以噶啦。咁而家咧除錯 USB 除錯咧有個好好嘅功能咧，就係你可以用 WiFi 連接都得嘅，你唔一定咧用 Type-C 線嘅。咁舉個例子啦，你做完第一個版本之後咧，你可能有啲嘢想加，有啲嘢想改啦。咁我冇理由次次都叫 AI 幫我咧擺落部手機度噶嘛，因為 AI 一來一回都可能要等1分鐘。咁有冇一啲再快啲嘅方法啦？咁其實有嘅，咁可以教一教你哋點樣用呢個指令啦。咁呢個指令非常之簡單嘅啫，就係 Flatter run-d。跟住就係你部手機嘅ID number 啦。咁呢個 ID number 點揾出嚟咧？咁亦都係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咧係喺個 terminal 或者終端機啦，中文叫咁打 Flatter device 咁樣，咁基本上咧佢就已經會顯示咧而家連接咗嘅電話嘅 ID 係乜嘢，咁你就去抄翻，即係 copy 翻落去，咁就可以噶啦。就好似而家個熒光幕咁樣，你會見到我係寫住 Flatter run， 跟住然之後就 -d 我嘅手機 ID 號咁佢咧就會咧係幫我裝落部手機度啦，就係咁簡單。咁裝完咧佢就會自動打開個 app 啦，然之後撈完之後咧佢就會顯示俾你睇嘅啦，就係咁樣。咁啱啱咧，我哋就介紹咗咧 Android 啦點樣去安裝落部手機度啦。咁其實 iOS 或者電腦嘅 macOS 或者 Windows 咧都係咁樣做嘅啫。你唔需要識得咧係點樣去下載或者點樣安裝 Flatter 你亦都唔需要明白佢底下嘅邏輯。你只需要咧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同 Antigravity 講你幫我咧就轉化成一個 macOS 咁佢就會自動幫你去做㗎啦。咁當然如果你第一次去做咧，佢要幫你裝一啲Mac 要用嘅套件啦，一啲插件啦，係需要時間嘅，可能大概10到20分鐘左右啦。咁但係當佢安裝完之後咧，你下次咧要再發布或者 deploy 去唔同嘅平台咧，基本上咧就會快好多嘅。可能分零2分鐘就已經做完㗎啦。咁唯一一樣嘢你哋需要留意咧，就係話當你咧有一個平台，譬如話我開發嘅時候，我係用手機 Android 手機為一個基礎嘅。咁我而家開發完啦，我要將佢變翻做 macOS 咧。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會有一啲兼容性嘅問題。咁雖然啦，佢會幫你咧係去轉化嘅時候咧，佢如果遇到一啲嘅問題咧，佢會幫你 fix 咗嘅。咁但係我都會建議你咧係去做一次嘅測試啦，做好咗個 macOS 或者一個 Windows 嘅版本咧，就每一個掣每一個功能咧都自己去實測試下先，睇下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咧，你先至好俾朋友用啦，或者係可能你第時係有機會係擺上去Google Play 或者係 App Store 嗰度賣嘅話咧，咁會比較好啲嘅。如果唔係咧，你整完成個 app 你自己又冇做個 test 咧，到時候有問題起上嚟咧都幾麻煩嘅。
好啦，咁啊，當 AI 幫你咧轉化咗用 Mac 版本之後啦，咁啊基本上咧，佢就會好似頭先咁樣啦，會自動幫你開咗咧個 Mac 嘅一個程式嘅。咁你見到咧，我而家咧佢 Mac 已經幫我寫好咗㗎啦，咁啊已經咧係有個版本喺度啦。咁咧佢會話俾你聽咧，點樣去開呢一個嘅 Mac 嘅。咁你就直接咧將佢嘅指令 copy 咧，咁佢咧就會直接開咗出嚟㗎啦。咁啊非常之簡單。咁你可以見到咧，成個界面咧，佢係幫你重新咧係去再寫過一次嘅。咁所以你嘅 app 唔淨止咧係喺 Android 可以用到啦，你可以喺 Mac 或喺 Windows 上面咧都可以用嘅。咁好啦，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個 Mac 有個icon 咧，其實係佢 Flutter 嘅一個即係預設嘅 icon 嚟嘅。咁你亦都咧係可以咧自己換成自己中意嘅 icon 啦。咁你可以叫 AI 幫你咧係去生成咧你中意嘅 icon 嘅，或者你有啲咩要求，你想要咩風格咧，你直接同佢講咧，佢都可以咧係生成出嚟嘅。好啦，咁啊今日咧個教學咧就嚟到呢一度㗎啦。咁啊基本上咧你要做嘅嘢，或者你覺得邊度唔滿意，你基本上就同翻個 AI 講咧，佢就會幫你咧係處理晒所有嘅問題。咁我哋反觀翻咧5-6年前仲未有 AI 出現嘅時候咧，你去做 app 啊、做網站啊，基本上咧你需要付嘅錢咧係好多嘅，你亦都唔會有興趣咧係想花咁多時間咧去慢慢逐步去學嘅。咁啊，但係 AI 出現咗之後咧，只要你有想法咧，基本上 AI 就可以幫你完成嘅。咁啊，同埋咧，你亦都可以咧做屬於你自己嘅 app 啦。咁有時候咧喺 App Store 下載嘅 app 咧唔係唔好用㗎喎，但係咧就係因為想自己 customize， 有啲嘢可能係 private 嘅，有啲可能係 confidential 嘅。咁未必咧係而家市面上嘅 app 咧係可以幫到你噶嘛。咁喺呢個時候咧就 AI 就幫到手啦。你可以咧好簡單，可以好快捷，好似我今日咁樣用咗1個鐘頭都唔夠咧，其實就已經做到一個好理想嘅 app 啦。咁啊當然仲有好多細節要去執嘅。咁但係如果你有呢個興趣嘅時候咧，我諗花嘅時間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啦。到時候你可以做屬於自己嘅一個專屬嘅 app。淨係for自己嘅啫，咁亦都市面上係唔會有同你一模一樣嘅 app 嘅。咁我諗呢個成功感咧係會帶到俾你咯。咁呢個亦都係我咧開呢個 channel 嘅原因啦。我亦都希望咧係有好多人好似我咁樣，本身唔係一個 IT 底嘅人啦，但係亦都可以咧透過 AI 嘅幫助咧去完成自己想要嘅一啲係 customize 嘅 project 啦咁樣。如果呢一條片係可以幫到你咧，我希望你嚟緊繼續 follow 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咁亦都係希望你繼續睇我啲片啦。我嚟緊嘅時間咧會定期做多啲嘅片咧，係去教大家咧點樣用 AI 去做一啲工作上面或者生活小細節嘅上面咧，係有幫助到大家嘅一啲嘅軟件嘅。咁好似我嚟緊咧會再用翻呢一個 app 嘅例子咧，係去教大家咧點樣將一啲嘅資料咧擺喺一啲 cloud 上面，令到你 delete 咗個 app 之後咧，再下載翻落嚟咧，啲資料繼續咧係保存咗喺度，唔會唔見嘅。又或者咧係會教大家做一個登入嘅系統啦，去 share 俾唔同嘅朋友用啦，唔同嘅朋友嘅 account 咧係分開，資料亦都唔會共享。又或者咧係可以做一個小型嘅 ERP 嘅 system 啦，係 for 俾大家咧，可能係一個小老闆，一個小型嘅企業，亦都唔需要花咁多嘅成本啊、金錢啊，係去同人哋去買一個 ERP system 翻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密切期待啦。咁今日條片係嚟到呢一度，咁就我哋下次再見，拜拜。